跟住落嚟嘅另一組嘅 PK 嘅參賽者咧，就輪到陳日光同埋劉洋啦。咁兩位都係男參賽者啦。陳日光就揀咗謝霆鋒嘅活着 Viva，而阿劉洋咧就揀咗又係歌神張學友嘅1000個傷心的理由。咁兩首歌曲咧都有需要爆嘅位嘅嚇，咁但係有些少唔同嘅咧，就係謝霆鋒嘅活着 Viva 咧，就係比較搖滾味重嘅一首歌。咁啊，學友嗰隻1000個傷心的理由咧，咁我諗係一首都係悲情歌嚟嘅，咁可能就係有少少係錐心刺骨嗰啲咁嘅感覺啦嚇。咁變咗兩首歌，係喺風格上都係有啲唔同嘅。咁首先講下阿陳日光啦。嗱，見佢現場比賽嘅時候咧，佢一開口唱歌就唔知點解喎，我又覺得點解佢頭嗰幾句每次第一粒音都好似冇咗咧？係啊，入唔到個咪啊，嗰個聲係冇咗㗎嚇，第一粒字聽唔到咯。咁整體上都係沿用翻原唱嗰個編曲嘅方法啦，都係用翻嘅搖滾嗰方面。咁我原本都諗住佢會唔會有其他演繹嘅方法咧？咁結果佢都係用翻原本嗰個類似即係原唱嗰個版本啦，係比較搖滾味重嘅方法。咁但係咧，阿日光俾我個感覺咧，就有少少係同原唱嘅有啲唔同啦。我自己個人就認為阿日光佢呢一次嘅演繹咧，俾我感覺係佢係好開心咁樣去唱呢一隻歌嘅，而我亦都感受到佢唱呢隻歌嘅時候咧嘅情緒其實都係比較高漲一啲。咁你話霆鋒個版本咧，當然都係高漲嘅，咁但係唔同嘅。霆鋒嗰隻咧就係類似人哋係有些少好似有啲嘢想控訴嗰個 feel 嘅。而阿日光呢一個版本咧，佢係好開心咁樣去演繹呢隻歌。咁見到佢亦都係面露笑容咁樣係跳住舞咁樣去演繹呢隻歌㗎。咁論個氣氛上咧，咁確實都係唔錯㗎。不過我自己就覺得咧有啲怪怪地，因為如果同個歌詞嚟到去作為一個參考咧，咁阿日光呢一隻嘅演繹方法咧，就似乎咧做唔到咧去表達一個信息嗰個功用啦。咁出嚟俾我感覺就變咗隻歌唔得型啊！咁本來都冇乜大問題嘅，咁但係原則上咧，因為佢用翻佢原本呢隻歌咁上下嗰個編曲啊嘛，咁係屬於比較 rock 味重嘅一隻歌。咁如果你話日光佢唔能夠做到帶信息出嚟嘅呢一個功用咧，咁所以就變咗就會怪怪地啦。如果佢係用過第二隻嘅編曲方法演繹方法咧，咁又冇乜大問題嘅喎。咁再加上咧，咁日光佢咧比賽嗰陣時候揀嘅嗰套服裝啦，就係比較 colourful 啲嘅一件嘅白色嘅有領開胸衫啊。咁成個出嚟俾人個感覺咧，基本上咧都係開心有氣氛嘅嚇。咁所以咧呢一方面我又覺得係合格有餘嘅。咁再加上咧就佢亦都係一路跳一路唱㗎呢隻歌，咁都值得鼓勵嘅同埋欣賞嘅地方就係好難得你話真係跳住咁嚟唱咧，都仍然覺得佢冇乜走音咧，都收貨㗎啦。咁連靚女嘅評判海怡咧，亦都真係有提到就係話都好難得就係話咧跳住嚟唱，都覺得佢個音咁穩陣都算穩陣啦，咁都係好難得嘅事嚟嘅。我自己本人嚟講咧，雖然都覺得佢唔係話真係唱得好好啊，尤其是咧佢中間嗰段咧，唔知點解突然之間咧就個人好似好興奮啊！
咁就開始有嗌咗一兩聲咁樣啦。咁我自己覺得就有啲怪怪地嘅，聽得唔係咁舒服噶嚇。咁類似有少少即係得罪講句，好似有啲精神分裂啊。又係啦，都感覺上又似係好似唱緊 K 咁，咁個氣氛係唔錯嘅嚇。咁但係聽得出個參賽者啊，日光佢本身好似有啲 hyper 啊唱到，咁或者可能佢心目中就覺得我中意用一個咁嘅方式去演繹，係想講緊一啲自己想講俾聽眾聽嘅嗰種模式嚟到去演繹，咁所以我諗佢應該自己係唱得比較舒服嘅，睇得出佢係開心嘅。咁好似另一位評判啦，阿肥媽啦 Maria Cordero 咧，亦都有講過咧，就話佢又覺得咧呢首歌咧，阿日光咧其實應該係要 rock 嘅，但係又聽唔出有呢個搖滾嘅味道喎。個氣氛咧就足夠嘅嚇。咁而另一位嘅評判咧，亦都有講過啦，咁都係一個唔錯嘅一個嘗試啦。嗱，咁跟住落嚟咧，就係佢另一位要 PK 嘅對手，就係今次中年好聲音3嘅都其中一位比較有實力啲嘅熱門啦，劉洋啊，重炮手。咁佢就會揀，亦都係歌神張學友嘅1000個傷心的理由。嗱，我自己本人而言咧，覺得佢咧頭段一開始唱咧，就我好彩就聽唔到有學友嘅 feel 啊嚇。咁佢唱到有自己嘅風格喺度。咁尤其是係中段開始，我又覺得佢係唱得再好啲添嚇。咁唱得真係幾唔錯，佢感情投入咧，佢呢隻歌係絕對係合格有餘啊！佢處理得啲音都係好比較細緻啲啦，睇到咬字亦都係其實好清晰嘅。咁佢不嬲俾我嘅感覺都係嘅，佢咬字嗰方面係清嘅，佢唔會掠住咁樣去啊，但又唔會咧逐粒字彈出嚟嗰一隻咧比較咁核突個感覺咯。咁我一路聽咧，都俾佢帶咗入首歌嘅情緒度啦嚇。咁佢都唱到傷悲嗰個感覺，因為本身呢隻歌都係有啲 sad 啊，同埋有傷感痛苦嗰個感覺啊。咁佢唱到出嚟噶。咁我自己就呢隻歌咧，我就聽得投入嘅，因為佢個感情亦都投入得非常好啊，恰到好處添啊。咁係啦，我就滿意佢個表現啦。聽得個人都舒服投入嘅，唔會有啲怪怪地嘅感覺，唱得出令到我睇到有個畫面。咁難怪就當中有評判咧就話啦，今次劉洋咧佢個演繹咧，你要感情就有感情啦，有技巧就有技巧，咁簡直係 perfect 啊，完美嘅演繹啊。咁亦都有評判咧就指出啦，因為呢首歌其實本身都真係比較簡單啲啊，個歌詞其實係唔複雜嘅，重複又重複咁樣。咁我諗要注意嘅地方就係要考下你點樣去 handle 呢一隻歌啦，點樣處理啦。即係如果一重複又重複嘅歌詞咧，真係嘅，如果你唔用唔同嘅演繹方法咧，咁先至可以令到首歌聽落冇咁悶啊嚇。因為如果你句句重複嘅都用相同嘅方式嚟到去演繹咧，咁隻歌就會好悶，好唔得吸引人啊。嗱，日光同埋劉洋咧，喺佢哋各自去演繹佢哋嘅參賽歌嘅時候咧，都有點講啊？佢係有嗌嘅位嘅，但係日光佢嗌嗰隻咧，就係正如我頭先所講啦，俾我感覺怪怪地，同埋咧佢係突然之間中間係嗌一嘢咧，我係比較嚇親嘅。咁而至於劉洋嗰隻嗌咧，佢係比較含蓄啲嗌，咁就聽得個人比較舒服㗎嚇。咁亦都係藉住咁樣可以帶到個情緒出嚟咯。咁喺處理上咧，劉洋同日光咧係喺呢一度就會有個分別出嚟啦。
不過啊，日光咧嘅表現其實都唔算太差，因為我都覺得如果講氣氛咧，佢係今次呢一輪比賽即係起碼呢一集咧，我就覺得佢係其中一個係可以帶動到現場開心嗰個情緒啊，亦都係有熱鬧嗰個感覺咯，就好似開 party 咁樣。但我自己個人始終都認為啦，如果你話參加比賽咧，一路跳一路唱咧，其實可能都有少少蝕底嘅咁，或者可能如果佢再有機會參加比賽，或者可以穩陣少少，會唔會好啲咧？跟住落嚟嘅另一隊 PK 嘅參賽人咧，就係輪到何秋萍同埋黃博啊。睇到呢兩位參賽者進行 PK 賽咧，咁當然都感覺到唔係嘢少啦，因為黃博大家都知啦，今次中年好聲音3佢都係其中一位被譽為係女魔頭啊。咁佢每一集嘅表現都係相對地係相當穩陣㗎嚇。咁就同頭先嗰一 pair 咧就有啲唔同啦。頭先嗰 pair 咧就係兩位嘅男嘅參賽者嘅，而呢一組咧就係兩位女參賽者嘅 PK 賽。咁呢兩位參賽者咧，我自己本人都係有期待嘅。咁喺我上一條視頻咧都有講過啦。咁啊何秋萍咧就今次佢演繹咧就係李慧敏嘅《你沒有好結果》。咁嗱呢一隻歌咁本身都係啊，我自己亦都上次都提過啦，係首報復式嘅慘情歌嚟嘅。咁我覺得秋萍佢本身咧個聲底咧都啱演繹呢隻歌嘅。咁但係就因為奈何啦，佢拍住呢一個黃博啦呢一組咁樣做 PK 賽咧，確實係有個危險喺度㗎，因為對手都真係確實太強啊。咁啊講翻阿秋萍啦，咁佢今次個參賽表現咧，我就覺得都算係合格，因為咧講咗啦，呢一首係一首慘情歌啦嚇。咁而阿李慧敏佢本身嗰隻歌咧，佢自己唱得好有味道㗎。咁加上佢自己李慧敏本人咧個聲底咧都係有啲沙沙地咁樣㗎。咁聽出嚟就好有 feel 㗎。嗱，咁講翻阿秋萍啦。嗱，雖然我頭先就話咧，我覺得佢唱得都合格嘅。但係覺得隻歌好似唔係太啱佢唱，即係我就聽到秋萍佢唱咧，我就聽得唔係太過舒服。咁同埋咧就覺得佢喺啲歌詞某啲位咧高低起伏嗰個位咧，就我覺得有啲爆咪嘅情況，即係可能突然之間咧，嗱，其實首歌本身個音差都比較大嘅嚇，咁就係要爆上去嗰下咧，佢似乎個力又用得大啲啊。咁當佢唱到低音嗰個部分咧，我又覺得佢唔係好清咯，聽得出就發覺佢低音嗰陣時咧，就好似把聲就唔係太入咪咯。係覺得佢係比較多有個評判咪成日講嘅嗰啲哭腔啊。雖然呢隻歌咧係即係頭先講咗啦，係一個報復式嘅慘情歌，但係我又唔覺得需要用得太多呢啲哭腔，咁我就真係聽得唔係幾舒服嘅嚇。咁佢搞到咧，我感覺到佢高音嗰 part 咧就會刺耳啲啦，但係低音嗰度咧，又似乎唔係好聽到佢唱啲乜，就入唔到咪啊！咁自不然啦，咁肯定影響佢嗰個情緒投放，因為我自己感覺到咧，佢呢度係出咗啲問題，因為點解咧？佢突然間有爆咪嘅情況啊嘛，咁咧就好似變成嗌歌啊！咁隻歌咧，我係真係聽得唔舒服嚇，佢處理得唔係太好啊！
佢嘅情況其實同阿日光咧都有啲共通點啊，就係我咪頭先講咗，阿日光佢咧就唔知點解咧，突然之間中間可能係有一兩嘢咁嗌咗一嘢咁樣咧，我俾佢嚇親嘅。咁而今次咧，秋萍咧，佢可能加埋佢參賽嗰陣時候佢着嘅嗰套衫啦，嗱，其實嗰套衫咧就係類似一套偏橙紅色嘅長裙嚟嘅咁佢自己就係長直髮啦。咁其實個 look 咧，講真咧就係幾貼切首歌個 mood 因為咧講咗啦，呢首歌係一個復仇式嘅慘情歌，係咪講失戀噶嘛？係啦，咁所以咧，我覺得個 feel 咧就 OK 噶貼切嘅。咁但係問題就係咧，我都覺得佢個面部表情咧，俾我咧就覺得比較兇狠啲咁所以咧呢一隻報復式嘅慘情歌咧，我自己個人認為咧，佢係過咗龍啊！咁主持人婉婉咧，咁喺佢賽後亦都有問，即係點解秋萍會揀呢隻歌？咁佢就話係佢個朋友啦，阿月月係啦，都係參賽者之一。咁佢話係佢推薦俾佢嘅咁樣。咁秋萍佢話佢自己就好啱唱呢隻歌。咁雖然咧，主持人阿婉婉都話有啲擔心但係佢就話係啱自己唱。我自己個人意見啦，我就覺得咧呢隻歌咁佢冇講錯嘅，我都覺得啱佢唱。但係我覺得佢個處理手法咧就出咗少少問題啦。咁佢低音嗰部分咧，佢令我覺得佢真係好恨好恨嗰個人恨傷害佢嗰個人係啦，咁係做到呢個感覺出嚟嘅。咁但係過咗龍我覺得佢都幾惡㗎，睇見個樣咁有啲驚嘅咁去到高音嗰個部分，我頭先都講啦，佢真係突然間咁一爆上去，佢係可能放得遠得滯啦，係啦，爆多咗我覺得咁，所以會聽得唔舒服。似乎秋萍佢今次唱呢隻歌咧，俾到我咧嘅感覺就係只係感覺到恨嗰一 part， 就感覺唔到傷痛嗰一 part。咁本人覺得佢今次有少少撻咗 Q 㗎。而其中一個評判啦，阿肥媽啦 Maria Cordero 咧，亦都有講過喎。佢就話佢其實呢一身打扮咧都切合呢首歌嘅咁當然可能亦都講得有啲衰啦。咁就話佢個參賽當日咧嗰個衣着同埋髮型咧，俾個感覺上咧就似以前有一套恐怖片入面嘅主角咁個主角叫做貞子喎。咁可能大家都有聽過貞子呢套戲係點樣㗎啦。好啦，咁而家就到即係大家都好有期望嘅女魔頭就係阿黃渤佢出場啦。咁佢選唱嘅嗰首歌咧，就係屬於孫燕姿嘅《我的愛》啦。咁大家對佢嘅期望都不嬲都高㗎啦。咁而且佢自己本人個實力亦都相當強㗎。咁我欣賞佢嘅地方咧，咁同阿劉洋都一樣一路以嚟呢兩位歌手咧，即係黃渤同埋劉洋咧，佢哋一向都唱得係相當之穩陣講翻阿黃渤啦，咁我喺上一條視頻咧，咁我自己亦都話啦，我係期待黃渤今次嘅比賽嘅。咁我亦都講過我話咧，我相信我覺得咧，佢係唱得會好過個原唱者孫燕姿嘅。咁真係啦，正如我所預料一樣阿黃渤確實我真係覺得佢係唱得好過孫燕姿㗎。我係有 feel 咁情感投入嗰方面佢係足夠咁一首好高難度嘅歌嚟嘅，而且咧亦都係屬於音差都比較大嘅一隻歌，咁唔係個個 handle 到。咁黃渤咧我就係有信心嘅，因為我見到個歌單咧，佢選唱呢隻歌咧，咁我係有信心，咁所以係有期待嘅。擔心就真係講真係冇乜㗎喎。
嗱，唱到有感情出嚟嘅參賽者咧，其實今次中年好聲音3入面都真係有好幾位㗎。咁頭先有講過嘅，譬如係李金海啊、劉洋啊，甚至乎喺上一次另外上半場嘅歌手張雨晨啊，其實仲有一位嘅趙俊成啊，係咪啊？咁我都覺得趙俊成都OK 㗎。我自己都講過㗎啦，即係如果唱歌你話要感情行先嘅，如果做到呢一點咧，就會吸引到我嘅注意㗎啦。好啦，咁講翻黃渤啦，咁我自己本人就覺得咧，黃渤佢今次咧就表現得咧好流水行雲啊嚇，成首歌好流暢，好舒服嚇，佢亦係好投入隻歌，咁係個喎，好有 feel 啊！我聽得咁隻歌既然難度咁高啦，嘅音差亦都係相對大㗎，咁見到黃渤佢 handle 得好好啊，好輕鬆啊，覺得即係完全感覺唔到佢有困難啊。點樣形容佢今次嘅演繹咧？感覺到好似流水行雲，但係咧隻歌咧又帶得出嗰個情緒澎湃嗰個感覺啊！咁黃渤自己唱得投入之餘咧，我自己亦都聽得，我亦都俾佢帶咗入首歌入面啊！佢有啲嘅澎湃位咧，我聽咗咧，又係令我有起雞皮嗰個感覺㗎。嗱，其實黃渤今次呢個參賽歌曲咧，我自己本人我真係冇聽過㗎嚇。咁其中一位評判咧，亦都有講過咧你話黃渤你真係要挑剔，咁其實都無可挑剔㗎啦。咁唔係話冇瑕疵嘅，咁但係佢嘅感情投入同埋佢唱到流水行雲咁樣咧咁已經係蓋過咗佢呢啲瑕疵啦，即係基本上已經係近乎完美㗎啦咁你唱一隻歌，如果可以帶動到個聽嗰個人可以入隻歌入面咧，咁已經係成功㗎啦。唯一就係缺點，可能就係揀一首歌啦。正如我頭先講過，我都係第一次聽呢隻歌咁隻歌曲係有啲冷門嘅咁評判都話啦，如果下次你要揀嘅歌嚟比賽，揀一首冷門啲嘅歌可能會有啲蝕底㗎。但我自己個人認為咁，如果好似黃渤咁呢一種質素嘅參賽者咧，咁有時揀冷門歌可能對佢嘅影響又唔係想像中咁大㗎。咁呢一次就係呢個例子啦。不過咁嘅，今次黃渤咧佢參賽佢當日佢打扮有少少嘅長曲髮啦，就加上一條都係長裙啦咁相對斯文，同埋都我自己覺得佢幾有女人味咁所以係襯翻呢隻歌咁感覺非常好，成件事都係舒服嘅嗱。咁呢一組嘅兩位參賽者啦，何秋萍同埋黃渤，咁我都坦然覺得咧，就確實都高下立見㗎啦。咁我自己亦都見到呢一組嘅參賽者，咁我自己心目中咧都係認為黃渤嘅贏面係大啲嘅。咁事實上咁見到個分數咧，亦都係啦。咁黃渤嘅分數當然都係90分樓上㗎啦。咁呢一次就係秋萍咧就比較蝕底咗少少啦。好啦，咁終於都到咗咧最後嘅一組嘅參賽者啦，就係羅日軒同埋任永健兩位嘅男參賽者啦。咁佢哋嘅特色咧就今次都係揀咗女歌手嘅歌嚟㗎。咁羅日軒咧就揀咗彭羚嘅《仍然是最愛你》。咁至於任永健咧，就揀咗首楊千嬅嘅《小城大事》。嗱，呢兩位嘅參賽者咧，我喺上一條嘅視頻咧入面都講過，咁我話其實呢兩位嘅參賽者都係我係打咗個問號喺度㗎，係有個擔憂喺度嘅，
因為見到就係兩位嘅男士咧就揀咗位女士嘅歌啦，咁又唔知道佢會演繹成點樣啦。嗱，首先出場嘅就係阿羅日軒啦，咁佢參賽嗰陣時咧就着咗一套比較 fashionable 啲嘅深沉色嘅外套啦，咁闊膊嘅嚇，咁所以點解我話比較時尚感重啲㗎？咁我自己又覺得咧，佢就唱得有啲做作啦。嗱，其實我點解我話會打個問號俾即係阿羅日軒咧？尤其是係當我見到佢所揀嘅歌係彭羚嘅歌啊。嗱，眾所周知啦，因為阿彭羚本身咧就係一個唱歌係非常之溫柔啦、柔情嘅一個歌手啊。咁你話啦，咁係難 handle 嘅，其實阿彭羚啲歌唔係咁容易唱㗎，咁所以點解我有啲擔心啊羅日軒啊？結果咧我都同我本身嘅期望咧，其實都好貼近啊，因為我係對佢有擔心㗎嘛。嗱，咁佢俾我感覺就係有啲作狀嘅，係啦，咁完全佢表現到我覺得佢就唔係好投入咯，但係佢就扮到好似好投入咁啊，係啦，有啲似真係唱 K 咯。嗱，嚟到後邊高音嗰啲位咧，係發覺佢應該係唔係好夠氣啊，咁所以係同埋咧見到就係佢啲音都唔係好上得到啊。佢全程嗰個表情俾我感覺咧，佢就係揦埋一住咯。咁呢隻歌又好奇怪嘅喎。嗱，佢講仍然是最愛你咧，咁佢嘅表現咧就唔係好能夠反映隻歌嘅歌詞講乜嘢嘢咯。佢反而俾我覺得就係好似好苦咁樣，但係呢隻歌應該唔係咁樣嘅演繹方式嘅喎。咁佢嘅表現即係我自己本人就覺得真係中規中矩，係好一般啦。咁雖然呢一首歌咧，你話就唔係彭羚一貫就係好柔情嘅歌啦。嗱，呢隻歌咧係比較其實有澎湃位嘅喎，都有澎湃位嘅。咁但係你話羅日軒咧，咁唱到呢啲要爆嘅位咧，佢又唔似得彭羚咁樣喎。彭羚其實佢把聲雖然可以柔但係亦都可以爆，佢爆得嚟咧，亦都係好入咪同埋夠氣啊！咁好明顯咧，羅日軒咧就係上高音嗰度咧，要爆嗰啲位咧，你見到佢係上得好辛苦，嗌出嚟咁滯㗎，係上唔到嘅，同埋係唔夠氣嘅，好明顯。所以咧，由中段嗰度開始咧，咁我自己就會聽得覺得比較辛苦少少啦。咁亦都見到啦，咁評判之一嘅周國峰咧，都見到佢都好似皺埋糖眉喎。當其時咧，見到羅日軒佢唱到嗰啲位高音部分咁樣，就唔係好嗌得出聲同埋個音上唔到比較辛苦㗎。咁呢一隻歌咧，我自己聽羅日軒嘅演繹咧，我就唔好意思啦，就真係我投入唔到咁麻麻地呢隻歌就覺得本身都係有啲擔心㗎啦，呢一位參賽者咁所以就都又冇乜驚喜啦咁同埋咧，我都覺得咧佢自己又係我諗同好多評判一樣啦，都成日有提到一樣嘢就係咧。有陣時會介意啲參賽者佢用咗啲哭腔嚟到去演繹嘅歌，咁有陣時會用多咗咧，咁就變咗唔好咯。咁今次羅日軒咧佢演繹嘅呢隻歌咧，我亦都發覺有咁嘅情況咁所以我聽得唔係好舒服見佢一味喺高音嗰啲部分咧喺度嗌啦，其實層次感都係真係冇真係次次都見佢喺度嗌咁樣係演繹得唔好啦呢隻歌。咁而另一位嘅評判啦 Maria Cordero 咧，亦都有指出到阿羅日軒咧，佢就其實冇咗自己嘅特色咁佢用咗個係比較苦情嘅一個flow佢話就同彭羚佢嗰個 flow 咧係屬於柔情嗰個 flow 咧有啲唔同嘅，處理上就話
其實隻歌冇咁慘啊，即係好似頭先我自己都覺得佢隻歌係唱得好苦好慘，但係其實隻歌又真係唔係咁慘㗎喎。咁而家到最後嘅一位嘅參賽者啦，就係任永健啊。咁佢選唱嘅就係楊千嬅嘅《小城大事》啦。嗱，呢兩位嘅男參賽者咧，都同時間係揀咗女歌手嚟到唱嘅。咁啊，嗱，佢又係啦，其中一位我係打咗問號嘅參賽者嚟噶。嗱，不過咧，佢就比起阿羅日軒咧就好啲。我就即係俾佢帶到入個歌嘅，係有 feel 嘅，係啦。咁佢個情感投入咧都到位嘅，但係咧又係啦，唔知點解佢又將隻歌唱到好苦情啊！咁亦都覺得佢好似有啲好痛嗰個感覺，我係 feel 到嘅，佢係唱到出嚟嘅嚇。咁但係呢隻歌又未去到咁苦嘅喎。咁我覺得咧，佢去到後段啦，唱呢個 chorus 嗰度咧，升 key 就覺得有啲失準啊，咁所以臨到尾段咧，我就覺得係稍為有啲失色㗎。我亦都覺得佢又係今次咧參賽嘅有幾位歌手咧，我都覺得佢都係哭腔啊嗰方面係稍為用多咗。咁評判亦都有講過嘅嚇。哭腔係多咗啲啊！呢隻歌咁我自己亦都有留意到咧。任永健咧，佢今次演繹呢隻歌咧，《小城大事》咧，隻歌嘅節拍就唔算係快㗎嚇。咁所以咧，我諗喺控制聲線運氣嗰度咧，其實都應該要有啲技巧㗎。咁但我發覺咧，任永健咧，稍為就覺得佢唱歌嗰陣時咧，好多震音咁樣啊！我係有留意到，我話點解咁多震音？但佢啲震音咧，又同阿李克勤嗰款嘅震音咧就有分別嘅喎。佢呢隻震音咧，似乎咧好似人哋驚咁嗰隻震啊，係啦，就心度震出嚟嗰隻震啊。講到個投入感咧，我覺得任永健咧係投入到喺隻歌度嘅。咁還好嘅，我覺得佢都算係中規中矩啦咁當中亦都有靚女評判海怡啦，咁佢有留意到啦，就係見到任永健咧，亦都有一啲嘅問題就係佢話個人成日都側埋咁側埋咧就其實會影響個發聲嘅。咁呢樣嘢就係靚女評判俾任永健嘅一啲嘅建議啦，即係希望佢注意翻嗰個身體肢體嗰個形態啦。咁因為如果影響到發聲，咁就已經唔係一件好事啦。咁呢一組羅日軒同埋任永健咧，咁佢兩位咧都參加比賽着嘅衫咧都係比較係斯文啦，咁都係襯翻佢哋所揀嘅歌噶。嗱，我有得承認就係呢兩位嘅參賽者俾我嘅感覺就唔係話太過突出啦，只係普普通通嘅啫嚇。咁就都唔係太過吸引我啦嚇。關於佢哋今晚呢個表現，咁佢哋嘅得分咧亦都係好接近啦。咁就任永健咧稍勝一籌嘅。咁而任永健咧，亦都係以1分之微咁就係贏咗羅日軒嘅。咁總管呢一 pair 嘅參賽者咧就俾唔到驚喜俾我啦。10位嘅參賽者就已經完成咗嘅 PK 賽啦。咁賽果咧亦都有噶啦。咁當中有啲當然就係比較都已經預先都知道邊一位會勝出噶啦。睇一睇啦。第一組阮慧珊對李金海，咁係金海贏出啦。詹士丁丁對單月晴咧，就係詹士丁丁勝出嘅。陳日光劉洋咧，咁呢一對嘅參賽者咧就係我頭先講嘅比較係容易睇到係邊一位係勝出噶啦，當然係劉洋啦。咁何秋萍同黃渤亦都係啦。
黃博因為個實力都係比較強啲啊，咁所以呢一組咧亦都係阿黃博勝出啦。咁而最後啦，嗰一 pair 啦，就係阿羅日軒同埋阿任永健啊。咁阿任永健咧就以1分之微就贏咗阿羅日軒啦。嗱，咁樣就已經有2位嘅參賽者咧，咁喺今次嘅 PK 賽入面咧就被摟嘅。咁啊，分別就係陳日光啦，同埋何秋平嘅。咁亦都選咗有一個嘅 MVP 嘅。咁今次嘅 MVP 咧就係阿黃博啦。好啦，咁啊嚟到呢一度，首先就會恭喜咁多位晉級嘅參賽者啦。咁啊，希望佢哋下次繼續努力嚇，因為都仲有晉級賽係要進行嘅。咁啊加油啦！咁啊，希望佢哋做好呢個節目之餘咧，亦都繼續為佢哋自己嘅夢想而到去努力啦。好啦，咁今次咧，我又同大家講到呢度先啦。咁啊，大家如果喜歡我呢個頻道嘅，就即管係訂閱啦、讚好啦，同埋多啲留言啊，可以大家 share 下你哋嘅睇法，交流下嘅。好，咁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